Hello， 大家好，我係 Owen。今日帶大家睇睇我哋中山坦洲4大金剛之一個樓盤啊，中澳春城就係我身後呢一個啦。咁啊呢一排咧，可能大家都喺電視上邊咧或者網絡上邊睇到啦。咁啊之前咧就有吳若希啦，而家咧又有孫慧雪嚇，咁啊全部都係我哋香港嘅明星嚇，都係買咗呢個樓盤嘅。咁啊可以證明到呢個樓盤咧，就除咗我哋普通老百姓咧就唔中意之外咧，明星啊都係揀咗呢邊睇啱咗呢個樓盤嘅。咁啊呢個樓盤咧又有啲咩過人之處咧，受到咁多嘅一個明星觀眾嘅一個支持同埋青睞咧？今日 Owen 咧帶大家喺現場呢邊嚟實地考察一下啦。咁啊可以見到呢個樓盤嘅位置咧，其實係屬於我哋中山坦洲最南端呢一個位置。咁啊同我哋珠海咧就係一橋之隔咁樣嚇。咁啊佢去到我哋珠海嘅一個港珠澳大橋啦，講緊係10分鐘啊，非常之方便。所以咧好多啲香港老友咧同埋啲明星嚟翻呢一度節熱咧，都係睇啱呢一個交通上邊一個便捷嚇。咁第二個咧就係呢一邊咧可以去我哋珠海嘅華華商都啦，同埋好多朋友中意行嘅一個山姆超市嚇，講緊都係7-8分鐘到嘅一個車程，真係好方便噶嚇。咁當然咧都係自己揸車或者 call 車咧咁樣嘅一個方式啦，會好啲嚇。咁啊加上呢一度咧，就除咗嚟珠海同埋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好近之外咧，仲有就係佢呢度咧仲有配置咗一個港珠澳嘅直通巴喺度嚇，就喺屋苑門口，大家可以見到啊。粵港嘅巴士就喺呢度，咁啊班次咧就唔算多嘅，係嚟回咧一日都有成8班左右啦嚇。咁相對嚟講，對我哋唔開車啲老友咧，都係比較友好啲嘅。咁啊，除咗呢個交通便利之外，仲有一個咧就係周邊嘅一個生活配套啦，都係好齊全嘅。咁可以見到我哋售樓中心隔離呢一度咧，就有一個大型嘅購物超市啦嚇，鴻萬家。咁咧就方便翻我哋啲業主朋友咧喺屋苑自己樓下咧可以買一啲日常嘅生活所需啲嘢啦嚇，柴米油鹽啊全部都有嘅。咁啊而且咧呢個屋苑咧都有好多期嘅，佢自己樓下啲街鋪咧都係全部開晒㗎啦嚇。咁啊有好多啲，比如早餐店啦、飛髮鋪啊，跟住啊仲有我哋嘅一個健身房啊嗰啲都會有㗎嚇。咁所以呢一啲日常嘅衣食住行嗰啲咧，全部喺自己屋苑門口，唔需要揸車出去都可以解決得到嚇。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個屋苑啊，佢自身個配套都好多嘅。咁包括有我哋嘅一個乒乓球場啦、籃球場啊，同埋雙泳池喺度㗎。咁啊喺好多屋苑入邊嚟講咧，呢個係非常之難得嚇，雙泳池嘅一個屋苑喺度。咁當然啦，最重要有咩咧？就係佢呢度咧戶型選擇都係非常之多啊！有70幾方嘅2房到140幾嘅4房都有嚇，2房、3房、4房，而且咧仲可以選擇毛坯同埋精裝，有辣有唔辣，人均選擇。最緊要咧，呢一度咧係我哋坦洲南部啊最平嘅一個上車門檻樓盤，就係呢一個啦。講咁咧，大裝修都係1萬鬆啲嘅啫，所以咧佢個上車門檻係非常之平㗎嚇。咁啊就啱翻我哋咧喺我哋大灣區置業，又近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呢一邊嘅，唔想攞咁多錢出嚟嚇。即係以後嘅壓力咧唔想咁大，唔想供樓供得咁辛苦嘅，咁呢個樓盤咧就建議大家睇一睇啦嚇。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想喺現場帶大家睇睇我哋實地嘅環境啦，同埋入邊嘅戶型間隔係點樣。當然關注翻我哋呢個頻道，唔好走開，因為片尾咧我都會講翻呢個樓盤有少少唔係幾好嘅一啲地方，分享俾大家做一個參考。OK， 而家我哋先嚟睇下示範單位嗰邊情況先。OK， 我哋先睇睇佢嘅示範單位個間隔係點樣先嚇。咁呢度咧佢46座嚇，我哋嚟咁呢係46座嘅山樓，係2梯6伙嘅佈局嚇。呢邊2部 lift， 咁啊身後咧就係分佈翻唔同嘅戶型。今次我同大家咧主要睇睇一個大積同埋一個細面積嘅單位。咁呢個單位咧比較特別啲係我哋嘅01單位嚇。咁呢個就94方，佢係做咗前後咧係南北通透嘅一個戶型嚇。咁啊其他就比較常規啲嘅嚇。咁啊大家可以睇睇嗱，點解會介紹翻呢個戶型？就係因為呢度咧，佢係做到3房2廁咧，即係主人放大翻一個套間之餘咧，佢係做翻一個橫廳設計，大家一日嚟個感覺
可以感受一下嗱。當然咧，佢呢個示範單位係有做咗一啲改變㗎，因為本身咧入門口呢度位置咧係我哋嘅廚房位，係一個感柱嚟嘅嚇。咁而家咧佢係叉通晒，咁啊將呢個飄窗咧利用翻咁樣打通咗，做咗呢個 open teacher 咁樣嚇。咁可以大家見到咧就呢一種咧就個設計咧就將我哋所有嘅走廊位咧就全部利用翻啦。你睇下嗰個飯廳放喺呢度，跟住搭配翻呢一個位置做翻個客廳，係咪完全個空間咁唔同晒咧？係咪？冇錯啦，咁啊加上咧，我哋隔離呢度入門口嘅位置咧，仲有一個飄台位咧，加埋個明窗啦嚇，咁啊個採光位即係平時喺度做一啲櫃仔嘅櫃桶啊，擺啲嘢啊，空間感都係 OK 㗎嚇，非常之好嘅一個採光。咁啊第二個咧就係佢個房間咧做咗啲改變嘅喎，咁可以見到咧呢兩間其實都係我哋嘅下房嚟嘅，呢個當中第一間咧佢將呢個牆咧係叉通咗，咁啊預計咧就後期會加啲推拉門窗嗰種玻璃門嗰種形式。點解咁設計咧？就係呢個窗啊，佢啱啱好咧係藍波通透咁樣。咁呢個採光面咧打開嘅話咧，將個自然光咧可以引入我哋嘅餐台個位置。咁啊，而且一入嚟嘅感覺咧，感官上邊啊，除咗呢個進深好長之外咧，兩邊都好開闊㗎嚇。OK， 我哋再嚟睇睇第二間房呢度啦。嗱，呢一間房又係咁樣嘅設計。咁頭先講咧個吊櫃門咧應該同呢個差唔多咁樣嚇，山字門咁樣，平時咧可以咁樣收翻入去嚇，咁就呢度打開咗咧，呢個窗咧可以形成呢個南北對流嘅效果噶嘛嚇，咁啊呢兩間客房大家可以見到其實都可以放到張米半床咁樣啦嚇，做埋個書櫃位啊，咁呢度做翻少少嘅一個衣櫃啊、儲納櫃咁樣都係 OK 嘅。咁另外隔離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公用洗手間啦。哇，你冇話呢個洗手間工位都可以做到真係浴缸都放埋咁講。第一次見嚇，咁所以呢個洗手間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啊！咁啊，我哋再嚟睇睇廳呢度啦。嗱，頭先講到呢個客廳咧，佢係做咗一個我哋講個橫廳設計咧。咁呢個梳化咧就可以自由咁樣擺動嚇，你想空間闊啲，你可以拉褪後少少嚇，咁樣坐喺度睇電視個空間會大好多啦。咁呢個咧就係自己係咁樣設計咯，你就掛個100寸又好，80寸又好嚇，咁啊睇翻自己嘅需求啦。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露台咧，有冇發覺？全部氹咗出嚟啦，將呢個露台個空間咧，全部用翻做翻我哋嘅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咁加上呢度又做咗個落地玻璃窗啦，270度嘅，可以睇翻我哋樓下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花園景嚟嘅啦。咁依家咧就喺3樓啦，咁就啱啱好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花園景嚇。咁所以咧望翻我哋內園嘅樓層咧，我建議啲老友啊，如果揀呢隻戶型嘅話咧，你可以冇揀咁高嚇，揀翻10樓8樓咁上下咧，其實睇翻花園係更加舒服嘅。咁我哋最後咧再嚟睇睇呢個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咧都係佢嘅一個賣點嚟嘅，大家可以見到啦。依家咧就係放咗張 king size 嘅床啦，跟住呢度做咗個梳妝櫃。咁之餘咧，呢度仲有咁大個空間，有冇見到？點解啊？就係因為呢度係全贈送嘅喎。嗱，呢個露台咧係贈送翻俾我哋業主咧，可以打通佢下，全部攞嚟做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空間。咁你放張貴妃椅按摩啊又 OK 嘅嚇。咁啊而且咧呢度都係一個270度嘅採光面，睇到都係我哋嘅花園景，又安靜又舒適，望翻出去個景又靚仔嘅嚇。咁當然呢度咧你都要留翻個位做衣櫃啦，因為可能呢個牆呢度咧你可以改造翻咧，即係做一個轉角型嘅一個7字形嘅一個衣櫃都 OK。如果唔係你主人房冇地方放衣櫃㗎嚇，咁就可能會犧牲翻隔離嗰少少嘅一個景啦嚇。咁或者咧係將呢個梳妝台呢邊改咗下都得，即係睇翻你自己嘅需求啦。咁另外呢個主人房咧都係大咗個套間嘅嗱，咁反而咧呢個洗手間比我哋隔離嗰個下房會細翻啲，不過佢就做咗個窗簾位就好闊嘅。如果大家中意浴缸嘅話，呢度都可以做到，呢個空間都可以做到嚇。雖然係比嗰邊細，但係一樣可以做到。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94方啦，做咗一個3房2衛嘅一個效果嚇。咁啊，我再欣賞佢咧就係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啦，同埋一個橫廳設計嘅。而且咧主人房上嘅面積比較多，因為佢有個露台同我哋客廳呢度一樣咁大，都係全贈送噶嘛，咁所以呢度嗰實用率係比較高嘅。咁加上佢咁樣改造翻之後咧，成間房係好通透嘅嚇，咁所以呢個戶型咧係我係比較推薦大家過嚟睇睇。咁呢隻總銀碼大概都係110幾到120萬之間嘅，睇翻樓層下有埋精裝嘅。咁啊，大家如果係有興趣咧，就係想要3房2廁帶翻個套間咧，就可以主要睇睇呢一個啦。因為佢隔離仲有一個係97方，其實面積差唔多，但係嗰種就比較傳統啲嚇。咁當然大家嚟到現場可以對比下。咁我哋而家咧再睇睇最細嘅一個77方，即係上車門檻最低嘅，可能總價都唔使100個，你都可以上到車嘅。咁啊，而家我哋再嚟睇下嗰個戶型究竟係點樣嘅先。
好啦，我哋再轉過嚟睇翻呢個0405單位嘅一個最新單位，77個平方啊，820幾尺嘅，做咗2房啊。咁呢隻單位咧就主要適合咩咧？就可能係第一次嚟大陸呢邊節熱，咁啊上手頭咧就3幾萬、5萬蚊左右嘅首期上到車，然後咧供樓嘅壓力又好低嘅3000零蚊，咁呢隻咧就可能比較適合啊試下水咁樣嚇。因為呢隻咧就係呢個園區入邊最細嘅單位啦，77方，但係咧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空間其實做得都比較規整嘅嚇。呢一種咧係比較傳統嘅側廳戶型啦，咁大家可以見下啦。呢一個餐客廳大概係3米半到嘅一個空間啦，咁樣嚇。咁啊一家3口或者係2夫妻咁樣，其實呢個空間我覺得都係夠用㗎啦嚇。咁加上咧佢呢度望翻出嚟啊，呢個露台咧都好大喎，大家睇睇。嗱呢個露台咧將近有1.5米嘅一個進深咁樣啦嚇，開間都係同我哋客廳咁樣嚇，同埋咧佢呢度都唔係臨街嘅喎，大家留意最細單位咧佢一樣咧可以睇到我哋小區嘅花園景。咁啊而家樓下咧見到係啲黃泥嚟㗎嘛，咁啊其實咧而家係施工狀態啦。咁啊收樓嗰陣時咧呢個樓下呢啲綠化咧同佢一樣都係做得好靚仔，一片嘅綠色啊。咁啊低樓層咧坐喺梳化呢度望出嚟都好舒服啦。咁我哋對面呢度咧再睇睇個廚房呢度啦嚇。廚房整體個撳果睇到咧就偏細翻少少，老實講下啦。雖然你話呢個洗廁煮個空間有，但係你只可以空地轉心啦，多一個人你都唔得啊。當然呢度都係留咗個雪櫃位啦，因為佢呢度冇呢個副露台咧，即係冇咗生活露台，咁所以咧你個洗衣機咩全部喺前邊啦，咁呢度就得咁多個空間啦嚇。咁就如果係小家庭咧就掹掹咁樣啦嚇。咁畢竟你得分嘅70零方㗎啦。咁我哋再睇睇房間先，呢度啲房間設置咧就2房嘅，呢間係下房啊。咁你估唔到下房個空間又大喎，老實講嗱。米半床咁樣留翻啊，嗰度嘅飄窗正上㗎啦，呢度仲有個空間，你可以做嗰啲床頭櫃啊、書櫃或者係衣櫃咁樣設計。其實呢間房都 OK 嘅，都有成11個方左右，連埋個飄台嗰度，因為飄台咧都送咗1.5個方左右啦。望翻出去都係睇花園嚇，咁啊下房嘅設計都 OK。咁啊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啦。嗱，成個洗手間咧就同我哋睇90幾方嗰個主位都差唔多。嗱，入邊個沖涼房係好大嘅，而且全部都係明窗嚟㗎嚇。咁啊呢度。佢呢個膠標呢度全部都有砌晒啦，嗱，你馬桶位同埋呢個洗手盤呢啲全部都砌㗎啦嚇。最後尾我哋再睇睇主人房，嗱，主人房呢度咧大家可以見到咧，佢放咗張 king size 嘅床咧，雖然係放咗2個床頭櫃，但係有冇發覺咧佢冇地方放衣櫃？其實正常嚟講呢個床咧應該會褪翻出嚟少少，如果唔係呢個。嗰個牆邊咧應該就係留翻位做衣櫃，如果唔係間房入邊冇地方放衣櫃啦，因為呢度咧留翻個飄頭位啦嚇，你可以少放一個長頭櫃咁樣啦，咁就啱啱好啦。啊，咁呢度咧同樣都係睇出係我哋嘅花園景，啊房間都係算 OK，有成12個方左右嚇。咁所以咧整體嚟講，呢個77方個2房咧2間房都係。夠晒大，都夠晒大，用咧就冇問題。主要咧就係呢個廚房會細翻啲啲嚇，咁啊加上咧就佢呢度咧朝向咧就冇我哋頭先睇咁大嚇，呢個就偏北向多啲嘅嚇，咁所以咧就如果介意呢個朝向嘅朋友就冇辦法啦，因為佢呢個咧係我哋上車最易嘅一個戶型。咁講咧講緊即係5萬蚊首期咧，就月供大概都係3600蚊左右嘅嚇。咁呢個咧就又可以揀毛坯啦，又可以大精裝嘅，相差都係800到1000蚊左右嘅啫。咁就大家可以睇到，因為佢呢個基本上都係膠標，如果得大裝修咧，就睇起身就比較普通啲噶啦。因為佢好多咧牆身呢度咧都係做咗啲魚膠漆咧比較普通嘅，地磚咧都係我哋80×80，米縫呢啲就冇做噶啦。咁所以呢個咧就睇翻自己啦。如果你話想住得更加有個性啲，或者更加嘅即係啱自己嘅一個 feel 嘅一個家嘅感覺咧，我建議就自己揀個毛坯自己裝啦嚇。咁啊呢個其實裝修嘅話咧就坊間有人啦咁啊嚇。咁我覺得就如果你話想慳翻時間同埋精力咧，直至一步到位，你就簡單啲啦，大埋個裝修就咁普普通咯。咁當然呢啲家私咧可以自己再選配㗎嚇。咁呢個係做一個展示嘅啫，呢個就上車門檻最低嘅。咁啊頭先我哋片頭都同大家講咗㗎啦，就因為啱啱好而家今日落雨出邊咧，就睇到個花園咧。就冇咁方便，因為我哋下一次都會再過嚟呢一邊同大家介紹翻其他嘅一個戶型啦，同埋下邊個花園嚇。咁啊重點咧講講呢個樓盤咧，其實除咗我哋頭先講嘅優勢咧，就比如呢一度咧就近翻珠海啊，同埋港珠澳大橋啦。咁我哋樓下有直通巴嚇，咁啊翻香港自己揸車又好，或者坐直通巴又好，係好方便嘅。同埋咧去到呢個港北口岸咧，都係有呢個6蚊雞嘅巴士都可以去到。咁加上咧佢去翻我哋珠海呢邊一條之隔噶嘛，咁你去山姆超市
市啊，或者去翻嗰個華發商都，其實車程都係幾分鐘嘅啫，都係好方便嘅。咁加上自己本身樓下有商業體，係咪有呢個一個鴻萬家嘅一個超市買餸啊，平時嘅日常所需，樓下嗰啲街鋪全部開晒，係可以解決得到。但係重點係咩咧？就呢度對面嘅一個城市界面咧，大家可以留意到，即係嚟個現場你都知道咧。相對嚟講咧就冇咁城市係比較偏鄉村啲，因為佢對面全部啲村屋嚟嘅，加上條路咧都係比較爛嘅，又多貨車，咁啊上落班嘅時間咧可能就有少少塞車，特別落雨天㗎啦嚇。咁啊即係在所難免啦，咁啊啲噪音啦同埋啲灰塵咧，咁所以相對嚟講我哋後邊會好啲，但係前邊嗰度咧即係俾你個感官係冇咁靚㗎嚇，冇咁高級市㗎嚇。跟住第二個咧就係呢度屋苑咧就好大，分咗好多期嘅嚇。咁而家我哋5期咧嚇，咁啊樓下咧其實嗰個車位相對嚟講比較緊張啲，係1比0.幾嘅0.8左右。咁啊相對嚟講，如果有買車用車嘅朋友咧，就可能要考慮呢個問題啦。咁當然你打車就冇咩冇咩其他值得關注嘅，就係車位嘅問題啫嚇。咁加上仲有就係呢一度咧，如果係大裝修啊，大家睇到佢嘅一個交標啦，你個見到咧就比較普通啲，咁啊冇辦法，一分價錢一分貨，因為畢竟呢個價錢擺喺度，咁所以咧就係優勢同埋缺點大家要知道啊。咁你揀樓嗰陣時咧，你先至可以揀到自己心中嘅一個即係啱嘅一個樓盤同埋一個戶型噶嘛，係咪？咁啊 OK，咁我講咁多其實咧都係即係我嘅睇法，咁最終咧都係要睇翻大家即係各位樓友屏幕前嘅觀眾朋友嘅意思啦。咁如果你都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我建議咧你真係冇聽我哋啲 agent 啦，你又講得啱係一樣，佢又講得啱係一樣，咁最緊要係你自己要睇過啊，咁你感覺係完全唔同。咁當然啦，如果你想過你呢邊睇都好簡單，我哋有順便聯絡方式咧，大家可以俾電話或者 WhatsApp 我哋可以喺香港安排啲睇樓專車，直接喺中山呢邊睇樓，全程都係免費㗎嚇。有興趣咧就即時 WhatsApp 我哋啊。咁啊，今期嘅介紹咧就先喺呢度，咁我哋第二日咧再過嚟，趁住好天氣咧，再同大家有呢個花園同埋入邊嘅一個配套俾大家嚇。OK，咁啊就喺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